應該。死啦！請正好打番子時間。係。真高興喎！邊個會打完番子先？你好似冇喎。可能要呢一下叫魚。丁啊！定冇換牌喎，你做咩啊？你唔好亂嚟喎！我嚇，有冇嚇啲 uncle 同埋哥哥？我唔摸地啲唔摸呢隻都有得叫？咁咪天丁咯。天丁嚟嘅喎。睇唔切啊！我真係睇唔切啊！ OK， 打俾你第二啲嘅啫。過10隻過咗10隻先。過咗呢我咁急。過咗啦，過咗啦。一索。有個紅條。原來打過。我咁諗啲你用。我都有嘢打我仲有。咩得唔得咧？試下先。我咪想黐線嘅佢未使我死喎。嘢大家邊隻啊？會唔會單調啲番子？唔係話唔想出衝，但係都要正常打嘅，有護機先打到佢。係咯，真係冇機會，真係6玩想出衝，但係出唔到。出唔到啊！我呢隻打一世都未得通，一筒啦，一堂都唔死。係咯。新嘅喎。新㗎，brand new 啊！嚇，可以負單調或者兩隻，有問題喎，通常都。但係哇，起手拎急名，係咯。未打。有咩新嘢啊？到底？
係啊，係啊係啊，通常都係8啊2嘅啫嘛。你估到叫緊？我就係 keep 住我一隻都冇。5圖啊！哇！估係最後嗰隻。如果你最後摸到咧。